雖然話係一個個展啦，展出嘅唔係我嘅 work， 係津南嘅居民啦，或者係我香港嘅朋友嘅 work， 似我策展多過我係藝術家參與咁。我選咗兩個都係同大自然有關嘅一個 work， 一個叫做神話，一個叫做一碗生命咁。其實神話展出過好多地方。有新加坡啦、國內啦、香港啦 ，even 香港都有幾次唔同嘅地方啦。絕大部分都喺城市，冇試過係一啲好近大自然嘅真實環境。日本嘅主辦單位啦，或者係一啲同我協作嘅一啲代表我嘅助理策展人啦，佢要喺日本現場同呢個村民互動咯。咁我就派一塊白色嘅板俾佢，你俾一個鐘頭時間，大家出去睇下，你喺呢個白板上面會唔會得到一啲咩嘅創作？我只係要求一個影嘅啫，嗰個影係咩我都任隨便你，可以係植物，可以係人，可以係物件，乜都得嘅。重點係其實你呢個咁不尋常嘅行為、參與、專注。佢哋感受到啲乜嘢？我做神話呢個創作，希望帶出嘅訊息，或者希望大家諗嘅就係：你真係有冇認真活在當下？有20個香港嘅朋友，有20個津南嘅村民，佢哋互相將佢哋屋企嘅一隻碗，互相交換咗之後，就各自去做呢個植物嘅創作。人都好多係為自己啦嚇，譬如你飲一碗湯，食一碗飯，都係一個為自己嘅延續生命，或者係好味道咁。呢個係一個好人之常情嘅。如果唔係裝住我啲食物俾我，而裝住嘅係一個另外嘅生命，你要去付出，花你嘅精神看待，而貢獻俾一個綠色嘅植物，係人另外嘅生命嚟嘅。咁你會點睇咧？咁植物呢個呈現呢個美學，佢靚唔靚？邊個會日式啲？邊個會香港啲？呢個唔係我心目中嘅重點。可能大家睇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好愉悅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同學做出嚟嗰個好有趣啊！呢個有文化背景嘅人咧做出嚟咧，好有意境啊咁。當然睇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係咁樣切入，喺個過程之中，去心諗嘅，去感受到嘅嗰部分嘅文字記錄，嗰個係最重要。嚟到我呢個課題上邊，人同大自然嘅關係，或者日本人同香港人，佢哋係農村生活慢嘅世界，我哋香港係節奏係城市好快嘅，兩者之間有冇一個對照，或者有冇相同喺邊，唔相同嘅喺邊？咁我想大家去旁觀一下，或者去可唔可以拆解一下？係啦，原來 step back， 我哋嘅生活，我哋嘅方向，我哋嘅取向係咁樣嘅。